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咁而家呢，我喺沙田駕駛學院嘅，咁我哋將會呢爬示範咧牛皮沙嘅考試路線嘅。咁而家大致上2點零鐘到啦。咁啊，前面就係個考試場出口啦。咁啊，出口開始啦，咁我哋開始做示範噶啦。咁啊，考試當日啦，咁啊留意下考官嘅指令啦。咁佢嘅指令呢，就會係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左轉。咁啊，記一記啲燈口幾時左轉啊，影一影啲考試路線。咁出咗試場之後呢，咁呢個燈口就會叫你燈口左轉啦。咁啊，燈口左轉呢，就開始學撳啦。咁學生就學唔到噶啦。咁啊，要考試就會行噶啦。咁啊，如果有需要呢，就可以叫一叫師傅示範，或者睇一睇啲考試片段。咁啊，停車啦，望兩邊手掣轉靚波咯。咁停燈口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可以打定左燈噶啦。咁話俾人聽，我哋將會轉左啦，我哋將會收慢轉左啦。停燈口嘅時候呢，都間唔中留意下左右啦，咁睇下有冇電單車喺我哋車身附近。咁左轉完呢之後呢，我哋會折中翻架車，我哋會做一個靠右嘅動作。咁陣間會好多嘢睇啦，咁啊靠右咗之後啦，咁睇埋個牛皮沙停車場個出入口啦，有冇死車喺度啦？因為通常都會有死車喺度嘅，咁我哋冇得練習啦，只能夠導師做示範啦，或者上網睇片啦。嗱，我哋而家轉左啦，我哋會自中翻架車啦。打定右燈啦，望望右鏡盲點啦。通常呢個位呢會停得好前啊，停得好前嘅時候呢，就會注定轉彎位置唔正確啦。咁俾少少定位大家啦，咁啊大約膊頭去到3個人位置停一停啦。嗱，咁呢個位置呢，咁睇埋對面出口個死車啦喎，死車個狀態咯。出咗去之後收慢，俾多少少時間自己做，打燈望鏡盲點，睇埋對面有冇車出去個死車。咁我哋盡量行翻至中啦，咁跟翻至最行啦，打翻左燈，左鏡盲點，至中翻架車，跟翻至最行。咁再望住少少望我哋出口咯喎，呢度出口呢，咁啊都會有機會有死車喎，咁而家冇啦。咁我哋繼續去。如果有死車，咪收慢做個障礙物動作咯。嗱，出去嘅時候呢，都會有風險嘅喎，咁留意左手邊啦。留意迎頭車啦，咁啊有死車啦，咁有機會咧會的士爬頭啦，係啦，呢啲有機會的士會爬頭噶啦，咁啊佢唔爬頭啦，佢較咗停車嘅，咁啊留意下呢個。咁雖然都係我哋主線啦，有機會人哋睇我哋唔到噶。好啊，打定左燈啦，越轉左，右手邊有電單車嚟，拉手掣，望兩邊，陣間我哋左轉會左線嘅。收慢，望兩邊，拉手掣，轉靚波。佢個指令呢會講燈口直去嘅，燈口直去呢陣間呢我哋會 cut 一條右線嘅，咁啊過咗黃格先 cut 啦。呢個位喺學車途中呢都練唔到噶啦。黃燈啦，轉啲波啦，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啦，望望左嘅盲點啦，因為條路呢有少少偏向左邊啊。咁我哋可以早少少望鏡噶咯喎，望下右邊先有冇車咯噃。打燈啦，望鏡盲點，近右先。嗱，咁考官指令呢，只會同佢講燈口直去、燈口右轉呢啲指令噶咯喎。咁佢唔會叫你選擇邊條路線嘅，邊條行車線啦。咁啊，記一記路啦，真係。收慢啦，望兩邊啦，停車啦，拉手掣，轉靚波。轉啲波，望兩邊，鬆手掣。
咁個指令就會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右轉。咁右轉完之後咧，有個小巴站嘅，咁啊留意下轉完彎會唔會有小巴站停低啦？轉右啦，咁我哋出左線，繼續去啦。嗱，望遠少少，架白色車行開咗，左手邊線有冇死車？左手邊線冇死車就可以沿住條線直去啦，咁就唔需要 cut 線。呢個位咧通常都會有死車嘅，咁通常都會靠右咗，靠右線直行咯。燈口直去，收馬，望兩邊停車，收掣，轉輕波。燈轉 D 波，前車喐，往兩邊鬆手掣行車，燈口直去咯。哦，有單車亂過馬路，好啦，往兩邊啦個十字路口。因為咧而家咧迴旋處石門迴旋處嗰度啦，已經變翻雙線嘅迴旋處啦。咁我哋陣間會行右線嘅，咁啊過個燈口先近啦。留意左手邊巴士站小巴會唔會車尾隔咗過我哋行車線啦？收慢，因為小巴司機開門啦，打定油燈，望鏡，慢點，冇車，繼續。好，收慢。手掣轉輕波，咁陣間燈口直去，跟住迴旋處第3個出口出啦。咁啊，可能每個考官嘅指令都唔同啦，咁啊留意下啦。咁基本上條路線都唔會改變嘅。望兩邊，鬆手掣。嗱，我哋入迴旋處嗰下燈咧係話俾人聽，我哋第幾個出口出嘅？咁我哋而家應該打右燈，因為我哋第3個出口出。我哋右線啦，應該入內圈嘅。睇下右手邊有冇車啦，冇車，繼續去啦。好多同學咧，呢個位置咧會越轉越貼右邊嘅，咁留意下自己啲轉彎位置啦。我哋要出嘅前一個出口打定左燈，望望左鏡，慢點出迴旋處，行右線。前面咧左手邊咧都會有小巴站嘅，咁啊一樣啦，留意下啲小巴上落客啊，留意下有冇佔用左手邊條線啦。咁我哋決定幾時 cut 翻左嘅。cut 線嘅時候啦，我哋停燈口咯。停燈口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儲咗啲車喺度啊，咁變相燈口之後 cut 線咧會比較難。轉 D 波啦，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啦。咁啊，繼續去啦。嗱，左手邊睇到啲小巴嘅擺位啦，打定左燈啦，望鏡慢點啦，企過左邊啦。嗱，唔一定喺依個燈口前 cut 嘅，咁可以喺燈口後先 cut 嘅，cut 唔到都唔緊要嘅，可以中間線左轉嘅，望兩邊。手掣轉輕波咯。咁而家個考官指令咧就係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左轉。cut完線之後，收翻燈。綠燈轉 D 波，前車喐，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。唔緊要，望多次咯。
係開車前查查交通情況嘅，咁應該望完先鬆腳向前行啦。燈後左轉咯。收慢，往兩邊，拉手掣，轉靚波。咁停燈後咧，我哋可以打定左燈啊，咁話俾人聽，我哋將會左轉啦。咁呢啲打燈嘅動作咧，唔好喺轉緊彎嘅時候做，會影響自己轉彎位置。啲波啦，前車喐啦，望兩邊，中手掣行車啦，轉左前望一望啦，左鏡啦，睇下有冇單車啊、電單車先埋嚟，轉左啦，轉完左之後咧，咁揾機會近右線咯噃，咁回翻直線啦，唔使心急啦，打定右燈啦，望鏡慢點啦，靠右。咁個考官指令咧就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右轉喎。咁我哋就會翻試場就完成你個考試咯。嗱，咁完成你嘅考試咧，你考試場出邊啦會有機會啦停咗有啲的士啊喺度上落下啦。轉完彎出去攞翻直架車係睇唔到試場嘅入翻試場個位嘅，咁啊係轉緊彎先睇到嘅。咁你陣間可以留意下同學仔。轉 D 波，往兩邊，鬆手掣行車。同埋咧，轉完出去嘅時候咧，需要 cut 一條左線㗎。如果咧我哋架車轉完彎之後行得唔夠前咧，我哋睇左鏡咧，睇唔到最左線嘅車㗎，我哋只能夠睇到草叢個位置、花草個位置嘅啫。咁我哋轉完之後應該行前少少，睇鏡先睇到嘢。望兩邊手掣。嗱，咁頭先咧我講嘅嘢咧就係右轉完翻試場，轉緊彎嘅時候睇下試場出入口有冇死車停喺度，打定油燈咯，黃燈轉 D 波咯，前車喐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啦。你見到已經有電單車啦，係嘛？試場出入口冇死車啦，打定左燈啦，係啦，呢個位行得夠前先睇到車嘅，收慢少少啦，有車走。好，繼續去咯，望鏡慢點咯，靠左啦。